我也看不懂。嚟人啦，終於。梗唔係啦，我而家同緊我 friend 講嘢啊，傾偈啊。我而家同緊我 friend 傾偈啊，我拜讀緊佢經啊。我而家同緊我 friend 傾咋，唔係同緊佢啊。係佢之前隊友嘅另外一個姐姐，即係就是大姐，她另外一個大姐。唔係我搜啊，係佢同我講話佢搜尋咗佢個帳號，就係佢嘅遊戲帳號，最近都冇打機。之後我同佢講話吓，我而家已經唔在乎啲嘢咯，冇 check 噶咯，出嚟做乜撚嘢啊？之後我咁樣同佢講，佢咁樣同我講，咁我咪同佢講話吓，我唔 check 呢啲咯，已經出嚟做乜撚嘢啊？掛住砌女，唔得閒打機，口不對心。係咩叫口不對心？我真係冇 check 㗎，黐線線。我呢日其實已經好咗好多啦，即係冇咁癲咯對佢。即係我以前真係會㗎，因為我日日就會，即係我以前啊前一段時間，我真係日日就喺度睇住佢個遊戲帳號，每日睇咗幾多部機同邊個打，我就會唔開心咯。之後，但係我而家冇啦，我呢幾日都冇，呢段時間都冇笑啦，屌！掛住睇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隊友係點樣啦，即係佢個 friend 點樣啦，但係等陣先，覆下我個 friend 先。聽你咁講，你都幾恐怖喎。唔係咯，咁我冧佢啊！我屌，但係我唔會同佢，即係我唔會去質問佢。我發現佢同其他女打機嗰陣時，我會默默咁視奸佢咯。黐線，我會默默視奸佢咯。我唔會質問佢噶，我會默默咁視奸佢咯。佢嘅一舉一動咁樣，係啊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容易諗多嘅人咯。之後，屌，一個女人都好撚恐怖，我條女又係咁，搞到乜機都戒晒。隊啦，時間我搞細佬。其實我係大媽嚟㗎，對唔住啊。冇戒指就 OK 吓？唔係咯，其實即係我會去點樣好咧？我會去睇啊，我會睇佢啲動態啊，佢朋友圈，我會反覆咁睇咯，睇下佢會唔會更新咯。之後仲有佢個抖音啊嗰啲啊，之後各種嘢，我會一直及實㗎。之後佢啲打機嗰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可能有別人在陪着他吧。對，因為邊度都有，我知啊，所以我會去 check 咯，我去睇下佢會唔會有另外啲帳號，我會逐個軟件去睇。佢抖音睇完，我睇佢微信，微信睇完，我會去及後生女真係
唔會留半點隱私空間電我手機，可以點到可以點得開到點 yes，我就會係乜嘢我都會撳咯。屌，因為點好咧？因為嗰段時間咧，其實因為佢係主播啊嘛，咁佢有好多女啊嘛，咁我就好 OK，即係我好胡說，即係我會覺得佢可能佢有女咁樣啦，咁樣嗰啲，我會去好癲嗰啲咯。即係，但係拍咗拖之後，其實我又冇試過咁樣喎，真係我第一次咁樣咁癲喎，11歲喎。因為我之前拍拖啲都係現實中嘅，咁之後咪跟住我哋大家都識啊嘛，即係都係識咗好多年嘅 friend 啦。咁我哋信得過人品，咁咪其實我電話都唔撚睇，通常都係佢哋睇我電話。係啦，主播係佢嘅代號，佢嘅代號係真正身份騙頭。即係其實如果現實中拍過，我又冇試過咁樣喎，真係我又冇試過咁癲喎。因為大家其實知根知底啊，即係大家咁熟悉咯，屌使乜驚啫？坐監都唔會俾哦哦哦哦，有啊有啊，坐監都唔會俾獄警時間啊。唔係咯，最緊要係我覺得，其實如果我知道你喺做乜咧，咁我就唔會擔心咯。我會覺得哦，你中意點咪點咯，係咪先？我會係咁樣咯。月季，鐵達尼等級沉船係難搞啲㗎啦。咁屌，我睇又唔想插到其他嘅插邊撥呢個你都唔係佢邊個咁信息？係啊，即係其實有陣時我就係想知道佢喺度做緊咩。咁你我知道你做緊啲咩，咁我就冇所謂嘅。其實我覺得我唔會去特登去真係去懷疑你咯。最緊要係你知唔知？其實我今日之所以發現係因為我同我 friend 喺嗰度自娛自樂，咁我咪咁啱，因為我哋自娛自樂啊嘛，同自己細象換情頭，咁亦都有發朋友圈嗰啲有 send 出嚟嘅。之後咧，咁我揾嗰陣時，我咁啱發現到其中一個賬號有，咁我就去揾埋其他賬號啦。一揾全部都係情頭，即係我平時我最多就係及一及佢嘅啫，咁我都冇話間唔中及一及咁樣。之後點知啱啱一及，
仆街個街全部都係喎，食屎啊叫佢！你條女仲癲過我？其實，我覺得女仔安全感其實都好簡單啫，即係你可能出去玩嗰陣時，記得佢，即係你同佢分享一下，同佢講聲，其實佢可能就 OK 啦。即係盡量就係有女仔你咪直接同佢講咯，同埋冇單獨係咯。即係如果盡量有女仔，就算都好，唔好單獨兩個人一齊咯。我覺得你同女出去冇問題嘅，只要唔係兩個人單獨咪得咯，係咪先？我係有一次我好憎一條女，係因為我同佢自己嗰條女私底下有仇，之後我前仔亦都追過嗰條女，之後所以我就對嗰條女好撚反感，我就一定逼住我嗰個前仔去二揀一啫嘛。嗰一次係唯一一次，我係真係逼住佢對我哋兩個二揀一，之後最尾都係分咗手。係啊，都係嗰條仔。之後，我前仔嘅話就係另一個，咁係咯。即係我覺得你同女一齊冇問題啊，即係有女出去玩好正常咩？咁冇單獨咯，同埋我會即係如果你追過嗰條女，我會介意咯，我就唔中意咯。吓吓，條女嫌我太靚仔，之前有好多女，搞到吓幾靚仔啊又吓幾靚仔啊，我睇下。OK，冇注意冇樣，當係樣衰嘅，冇樣全部都係戇鳩，冇樣我全部都當係戇鳩，係。其實見到你 high 咗好多次，high 翻 high 先，復翻一下先，因為真係見到你 high 咗好多次。你換個大號你望下吓，冇樣全部都係樣衰嘅。哦，一直當係樣衰。仲要型啊！係啊，先睇到 sorry，傾得太投入啦，對唔住啊！我平時好少睇書信嘅，真係兒戲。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都係靚仔嘅，靚仔嘅，但係係咯，靚仔嘅靚仔，靚仔嘅都想嘅嘢，你想畀邊個咪啊？咩啊？啲人都話真人好睇啲，OK，唔知啊，唔知啊，
師兄又講得冇錯。屌，邊個？你講嘅係咩先？你講嘅係咩先？OK，thank you。咁啊，感覺我好癲，有少少，有少少。我呢啲係頂級戀愛腦嚟㗎，對唔住。主播都有美人啦，眼見未必為真實。OK，我知。因為其實我同佢其實有私底下打過視頻啊嗰啲啊，即係嗰啲啦，係啊。有人話我癲，其實係啊，即係我係拍，即係我係中意一個人係有少少癲嘅，咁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我係有少少癲嘅，如果係即係中意咗一個人嗰陣時，係真係有少少癲癲地咁樣咯。等陣先，有人私信我，而家先睇到。東張西望，建議多個。等陣先，東張西望建議多個渠道，讓市民、社區議題民生。乜撚嘢嚟㗎？東張西係傻鳩啊！屌！我係拍親拖就會咁樣嘅，因為我係真係嘅，咁係真係嘅，係有少少嘅。我啲 friend 都有咁講，佢仲話咩啊？我中意嗰啲又唔係特別靚仔喎，即係又唔靚仔喎，之後仲要為咗佢要生要死咁樣嗰啲咧，即係次次拍拖咁樣咧。佢都喺度譴責我呢樣嘢，我啲 friend 已經唔好笑鳩我啦。我啲好多 friend 我都喺度笑鳩我，因為我第一個拍拖嗰咧，我啲 friend 佢哋話咩啊？佢話吓，你確定佢唔係你老豆嚟㗎？咁樣西門啲阿婆俾人騙財騙色個都話想死啊！太戇鳩啦！我覺得唔笑鳩你有咩做？屌，係要有呢個私人空間嘅，即係點講好啦？即係我覺得即係其實耐咗之後啦，其實大家通常即係大家係啲咩人啊？其實都已經心知肚明啦，之後就唔會去質問大家咯。我有一個男朋友，前男友啦，都係噶，我同佢一齊3年之後，其實後尾其實佢中意點咪點咯，我已經唔諗理佢啦。即係因為佢會同我講佢做啲咩咁樣噶嘛，佢會同我報備噶嘛，做乜都咁佢哋中意點咪點咯，佢同我講聲好咯，你咪去咯，成關我撚事咩？總之你唔好叫我去得噶啦，我好攰啊，日日返工咁樣。之後後尾俾我發現到有一次，原來佢即係我冇諗到之後，即係佢係俾我發現到佢搵佢前女咯，即係係啊，啲死樣係嚟噶。我有冇同大家講過？我有一個前仔拍咗3年，就係啱啱嗰個啦。啱啱嗰個佢搵佢前女就算啦，咁即係佢其實仲同我拍拖嗰陣時仲打過我咯。但係我之前同佢一齊3年咯，
後尾係因為俾我發現佢係揾前女先分咗手。勁兩個。一直拉尾巴就學別人穿。唉。一拍拖一黐晒線咁樣好似。我跟冇人同我傾偈，頂分手都係朋友，冇所謂。吓？唔係啊！屌，前女喎，仆街！前女喎，前女喎，同前女出街喎，黐線，出去玩喎，我接受唔到咯。你分咗手噶啦喎，黐線，我接受唔到咯。我接受唔到佢搵翻前女，我真係唔得。屌，即係佢同我一齊，佢去搵前女，我真係接受唔到。我都唔會搵到前仔啦，仆街！佢搵佢前女，我屌！屌！但係你有，即係你有女朋友，之後咁我問你啦，你女朋友你同佢前仔出街，你自己點樣啊？你接唔接受到？總之我接受唔到咯。之後總之俾我發現咗之後就散咗。最我係接受唔到咯。我啲 friend 都話我慢嘅，其實我有好多 friend 都話我慢慢地。你知唔知最緊要係咩啊？其實即係嗰個3年嗰個吓，跌咗嘢，跌咗信任啊吓。總之我係接受唔到咯。之後同佢分咗，之後我就去，之後佢其實咧唔一齊咗3年嘅，佢仲要大我8年，佢仲要大我8年，即係今年幾多歲？28、27。係啊，我諗到一唔 check，即係我一直嘅都冇 check 啦，一 check 咧就發現到佢同佢前女出去咯。我冇諗到會咁樣咯，因為佢係啊，所以就分咗咯。係啊。總之我10歲以下嘅都 OK 嘅，即係即其實只要唔係年紀太大，我都係接受到嘅。有故事我又就屌，仲有，唉，仲有我第一次拍拖，唔係講啊，唉，算啦，係死點愛佬嚟嘅，對唔住啊。今次嗰啲已經我同 thank you，我同哎呀就係發神啲我對呢個男人已經點講好？我已經冇以前咁戀愛腦啦。其實我已經冇以前咁癲嘅，我以前仲癲啊！我以前仲癲啊！以前拍拖屌，我第一次拍拖，你知唔知勁啱好笑咁樣？俾我捉到，當面啦！我同我啲 friend 當面捉到，佢同第二條女一齊之後，佢同我分手。你估下點樣？你估下點樣？你哋估下點樣？多謝。你哋估下點樣？大家估下。多謝。
多謝，thank you。唔係啊，嗰陣時係我哋放學啊，因為嗰陣時我仲讀緊書啊嘛，放學我哋行下街撞到啊，佢仲要同嗰條女喺我學校附近約會啊，福利個街嗰陣時俾我捉到正啊！屌，唔好再睇啦！傾功課拖埋手仔嘅咩？嘴嘅咩？真係俾我斷到正啊！你以為咁點？佢要同我分手，我跪低，冇分手。跟住我好似仲有個算啦，我唔 send 嗰條女嘅上場，唔俾大家睇嗰條女。因為啲 friend 都講嘅咁撚樣衰，嗰條女咁撚樣衰，我屌咁都得？佢又話吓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都話吓咁樣衰，咁都可以，即係我啲 friend 笑鳩我，我啲 friend 笑鳩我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啲 friend 喺度笑鳩我之後，即係成日可能出世事，最緊要係咩？其實條仔都唔係幾靚仔，啲 friend 話佢似我老豆，話佢生得好似我老豆。我啲 friend 話佢生得好似我老豆咁樣，話嗰條仔，你唔明，你唔知一個一人對六一人哦。但係佢死白卡嚟我一眼，你哋想唔想睇啊？啊，算啦，我唔可以咁樣 send 大家啲相出去，send 你啲相出去。但我好似仲有相咯，係，我查一查先。屌，是我一生難以磨滅的痛。媽的，是我的污點。算啦，唔爆啦，唔爆，屌，唔俾大家睇。妻不如妾，妾不如偷。睇下有冇先，我唔確定仲有冇，因為 N 年之前我屌。唔得，嗰段時間要去剪頭啊！屌，喺邊啊？OK，係冇嘅，唔緊要啊，係真係冇嘅，冇問題。揾唔到啊。OK，屌，冇啊，冇相啊，冇相啊。
有。对啊，thank you，tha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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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。深夜放鬆咖啡。我嗰陣想去剪頭髮，係大家留意返佢係阿婆嚟㗎。係啊，其實我今年30啊，唔係，其實我今年80歲之後，有2個孫女咁樣咯。今年80，今年80，我今年80歲。微撩妹，不急，沒事，我今年80啦，然後有2個孫女，看不出來吧？今年80吧，大家。或者說40歲離異帶2娃，或者40歲離異帶2個細路仔咁樣。老，關燈。今年80啊，其實少女。哎呀，今日梗係唔刷啦，瞓覺啦。屌，有女仲睇刷邊，頂！陪下你條女啦，唉，早許嘛，唉。邊度有刷邊睇？冇啊，冇刷邊啊。一齊耐咗望多人吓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OK，即係男人都中意，即係男人中意去偷人咁樣啦。OK，唉，家花永遠都是野花，不如野花，偷不住偷不到。好人好姐有女睇，呢擦邊知咩事啊？OK，點解大家都咁中意偷？點解咁多男嘅中意去睇外面啲女嘅咧？自己條女唔好咩？咁但係既然唔好，咁當初又點解要一齊嘅？我唔明，其實有陣時真係生活調味品冇女嘅人唔明，習慣咗睇習慣。好啦 ，OK，理解。咁好啦，OK，真係唔明。唉，有咩做咧？仲可以
條女唔識提供，咁點解唔分手咧？又同不同咩同不同意啊？新鮮同吉嘢係兩回事，唔代表我唔愛佢，但係天性鍾意愛女。OK，因為搵女朋友咁容易咩？冇啊，咪都係留喺屋企，2月14去邊喎？梗係都係留屋企啦，不過總係誒唔理解，唔理解。眼球係好難控制嘅，2月14天本來2月14公節，屌！我2月14喺屋企過算啦。好啦，所以有農夫冇農妻。OK，最真係咁之後拜除。吓？我應該唔陪仔，有可能留喺屋企算。我都係留喺屋企瞓覺。而家就除咗返工之外，就係留喺屋企咯。月14情人節，好似返工，好似係返工啊，唔係講笑，好似真係要返工啊！屌，上次條女話 A0，俾人踢爆 A380，佢準備去搵下一個。屌，嗱，首先我咧拍過6次拖，係啊，我就唔會話真係 A0嘅。係咯，都係照樣喺屋企打機咯。我係死宅女嚟㗎，屌！我已經成日死宅女，冇辦法，返工好忙啊，太攰啦。最緊要依家你何嘗唔係一個花心，都係誠實啲。屌，我十幾啊？我16歲出去拍拖，屌！嚇，咁我唔係次次都嚟㗎嘛，屌！我真係屌，梗係唔係啦！我打完神㗎，佢打王者㗎。我王者已經 N 年冇打過啦。咁又唔係，咁唔係個個都係嘛？咁你學生時代梗係做翻學生時代應該做嘅嘢噶啦，淨係拍，即係淨係拖下手仔，拍下拖仔咁樣出去約個會噶嘛？咁你拍拖未必一定搏嘢噶嘛？係咪先？屌！唉，我睇落去咁污穢咩？唔係個個都實踐咯，總之就係，即係我哋係，即係肯定一定有傾呢方面嘅嘢噶啦。屌你諗乜撚嘢啊！屌，我哋
即係點樣咧？我亦都唔係，即係我啦，最起碼我覺得依家嘢冇所謂嘅，我覺得係啊，我覺得冇所謂嘅，係啊，因為你點好咧？我都係想正正經經拍下拖啫，我都係想正正經經拍下拖啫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嘢真係發生都冇乜所謂噶啦，係啦，嗯，學生時代啲男仔唔係咁全面，嗯，其實都係啩，我唔知噶，總之都係正常拍拖咯，係咪先？依家興正經嘅，啱啱溝到條女嗰個男仔都嗰陣時，嗱，我唔知啊，總之，好少嘅，係啊，我身邊嗰啲都比較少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學生時代都未必係真係，即係一定會發生嘅，係啦，我唔知你啦嗱，但係。我就冇嘅啦，暫時講就好問題，好問題，我拒絕回答。你好，小奶紅上唇色鬼嘅，等陣先啊，睇緊，呢個嚟啊，死小球真係，我不是台灣的，係，等陣先啊，等陣先啊，我不是的，我是香港的，得打咋啦？Thank you，小奶紅食完飯未？哇，今日哇正，今日有啲運仔，唔使喎，咩唔使啊？不是啊，我不是台灣人的，什麼不用啊？什麼東東啊？我不是啊，我是香港的，我是香港本地的，我係香港本地嘅，係啦，我係香港本地嘅呢，但係呢，你想我就係用個塑料粵語都得噶，但是點？我不是，我是香港的，我是香港的，我說了好多遍了，我是香港的，我是香港本地人，我說了好多遍了。做手語，係啊，但是因為可以教，冇啊，我冇香港嘅。
咩啊？我冇冰嘅，屌！我冇冰嘅，我唔收冰嘅。做手語點做手語啊？HK 啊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冇香港腳一定吓？The fuck？咁點樣整香港腳㗎？我而家去整翻個先。嗰腳點整啊？我而家去整翻個，頂你個肺！咁好啦，咁樣對的，比較國際手語，但係俾人封就唔，梗係唔會俾人封啦。我經常咁樣㗎。HK 還好，至少唔係 MK 屌。拎支筆喺腳底寫，真係㗎，真係咁寫啊！好戇鳩喎！我沒有賴，係 MK，但係 MK 來源於 HK。你寫信寫嘅，咩啊？唔係個舊僵屍，MK 係九龍，HK 係香港，綠金啊！咩？慘啊！突然之間好想離翻支添，但我冇咯，我要出去買啦，等陣。好啦，聽日出去買啦。今日冇，唔好咁似弱智嘅。啲想食嘅，想食煙啫嘛，啊唔開到，想食啫嘛。你們別說我唔食，我唔寫啊！屌寫條鐵咩仆街？搵張紙，俾多10蚊就可以一齊。下尾4日俾多10蚊就可以一齊。食煙啊！我食啊！搵張紙整碎佢，屌你！冇煙，我唔係食屎啊！你哋食咩？你哋中意食你食咯。我煲俾你食啊！你咁中意食係咪先？咩俾多10蚊就可以一齊？咩俾多10蚊就可以一齊？我唔明咩意思？會唔會手腳都整？我唔整腳甲嘅，我唔整腳甲，我淨係整手嘅啫。喺鋪頭買2條，幾多錢啊？係幾多錢啊？一條咁樣。I C 直播 band 台，屌佢 band 唔 band 樣嘢嚟，我就唔知啦。今日唉算啦，今日夜晚都係㗎。我隻公仔幫住我播，屌我唔收兵啊頂！唔撚收兵㗎喎。眾所周知，我連私信都唔覆㗎。唔直播我唔食，我都唔食啊！佢食咁少，使鬼一條條咁買咩？走晒啲氣，咁凍着短褲，邊度可以排隊？咩邊度可以排隊啊？咩邊度可以排隊啊？
佢其實咁可惜好少咋，咁凍着短褲，其實都唔係幾凍下㗎咋，係咯，幾暖下幾暖下，服。啊！我呢家我唔服輸信喎，sorry。你落街攞住個火機，吓黐線做兵啊！你做，我唔收兵啊屌！我平時私信都唔睇㗎，睇下我着咩？今日咪個睡衣啦，即係着呢條今日短褲仔咯，之後咯睡衣短褲咯。啊屌！睡衣今日我着個睡衣咯，之後係我着條短褲咯，冇啦。你驚俾人封嘅，所以立住佢都係啦。老老豆豆，你嗰6次點得？申請咩啊？下次要你着成。着睡衣去酒吧，我黐撚線㗎。我會打扮得自己靚靚地嘅放鬆。我聽日都要化妝，我聽日提早過生日，係啦。我個6次點得嚟？加拖鞋，睡衣加拖鞋，1個星期冇洗，梗係唔係啦。我啲嗰6次拍拖點得嚟？嗱，第一次啊，就係拍拖咯，就咪真係識咯，但係咪拍拖咯，睡衣先正，睡衣加拖鞋，黐線㗎！我唔得，我接受唔到，我覺得自己好樣衰，我仲要化埋個靚妝，着啲靚睇，我今晚都要早啲瞓啊！我試過，但係得我唔得。嗰度天哥都講唔住，問起個拍頭經歷屌，我接受唔到，唔通真係180酒店咩？180酒店啊？咩180酒店啊？我唔得㗎，我接受唔到。我要着身高屌！我以為講乜添？咩180 cm？咩啊？我160咋？我160咋？18cm，吹水有我最矮我都有158、159啊，最矮都有158、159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屌，但言不夠。矮嘅時候150，高嘅時候170。咩啊？我最矮都有158，最高我着埋鞋啦，我着埋鞋
我160。吓？你係話你哋平均有1米54，你哋平均1米4幾啊？俾人捉住咗條地。這個之後先算。我點知我老母？我都唔知我老豆，我都唔知我叫我老豆幾時整翻個衣櫃。跟住我老豆嗰日話整個衣櫃，整到而家未整。之後聽日應該自己嚟整啦。聽日可能等我同我阿媽整啦。如果佢再唔整嘅話，真係屌！佢唔整咧，我同我阿媽整。係啊，好撚亂咧，我都知啊。我有看啊，我很久之前就刷到過了。等先，你而家喺床下開緊鋪？梗係唔係啦，我而家喺床，呢個係我上床，因為我係碌架床嚟嘅。你唔講我都唔知，呢個係上一床。你而家喺床，梗係唔係啦，屌！點解場波可以中0比0？吓？今日有波咩？OK，我唔能識啲咁嘅嘢。邊幾個連線啊？OK，係我自己啊，係我自己啊。乜撚嘢？我自己一個人啊，我冇拍拖啊，冇拍拖。同埋我下面係雙人床嚟㗎，我上面係單人。原來一個人都可以進嚟，真係冇仔啊！屌你老味，我有仔啊！我就唔至於啱啱失戀啊！屌，一睇啊就知前一幾日冇睇我直播啦，冇睇我直播。屌，0比1得唔得？係啦，我有仔咧，大家就見唔到我噶啦。Yes，金手都飛嚟，咩玩法？你知唔知係咩玩法？我係未戀先失啊！屌，我未戀先失戀啊！大家睇佢個衰。大家可以問下佢哋我前嗰段時間點解會失戀？留意翻佢唔係俾人飛，即係就梗係唔係啦。佢係一個大陸嘅直播主啦，
咁但係我冧佢咁樣咯，係啊，未戀現實，我唔想啊，我咁鍾意佢，我咁鍾意條仔啫，佢喺大陸啊，我點跟蹤佢離我好遠啊，佢離我咁遠，係有人問起，講一講啫，嗱，大陸仔係啊。係，你講得啱，你講得啱，你講得啱，你係啊，就係咩啊？唔係啊，佢同我講佢鍾意我，我先信，我真係信㗎。唉，應該6-9都畀多咗。我已經好咗好多㗎啦，我啲 friend 話我聰明咗㗎啦。做咩呃咁少？做咩呃咁少？你做咩呃咁少啊？啊，你睇佢哋，哇，好主意。佢嚟香港揾你，小心買兩落 K， 啲錢畀晒佢啊！唉，梗係畀咗錢啊！我為佢定制嘅情侶手鏈，仲戴喺手上面。點踢？睇出講真，牛娘原來都幾好，嬲下就有大癲。唉，我呢啲戀愛腦嚟㗎，其實真係死戀愛腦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我拍拖咧就 BB 唔驚鬆條蟲嚟哥哥，小愛紅地址買條俾你，等我有錢之後，情係你定，唔關人事。咁我都嬲啫，無啦買乜鬼？佢話點解唔叫我買俾你哋喎？唔好俾 AI 啊！靚仔嚟嘅，靚仔嚟嘅，真係靚仔。我 BB，講笑。咩9個9啊？9個9買呢隻啊？買你嘅牌子啊？9個9你立撚多咗啦！9個9，仲9個9啊？9個9買呢隻啊？係佢生日禮物嚟㗎，生日禮物嚟㗎。嬲下有禮物，佢嗰日嬲咗之後轉咗500蚊俾佢咯。係啊，呢度邊個唔想俾條拍拖見過就真㗎啦。又係放紙小屌，女夠水有找，有冇單？你仲送俾佢？靚仔，照搵人踢佢叮叮。總之係見過真人最多去 KK。你知唔知呢個牌子幾錢？呢隻呢條鏈都係嗰句，呢條鏈啊，5538。呢嚿嘢公仔80蚊，有訂製刻咗名，刻咗我同佢個名，有訂製，係啊，刻咗名，訂製嘅，刻咗我哋個名。
即係我一食買咗2條咁樣，佢一條我一條，為死為仔死為死為仔亡，屌！包裝直球，未見過都貨咁大條，係啊，未見過咯。算啦，600幾蚊買個教訓，總結層次冇得救。做過啲咩最戀愛腦嘅嘢？唉，做過最戀愛嘅腦嘅嘢。我啱啱咪同大家，我啱啱又好似有大家講，佢錄我，俾我捉到正，我跪低，冇分手啦，冇分手。當住我啲 friend 嘅面，係啊，都有嘅，呢個都係嚟嘅。俾人打我都唔分手，之後死咗3年，之後最尾佢揾咗佢前女友，哇！之後先分手，仆街。好啦，你可唔可以叫佢一個咩？叫佢一個嚟啊？單親黐撚線嘅，我係唔會生細路仔嘅。喺未結婚之前，我係唔會生細路仔嘅。我同你講，好難超越。你可唔可以叫佢一個嚟啊？咩叫佢一個嚟啊？叫邊個嚟啊？舔狗必輸。屌，哥哥單親媽媽都係咁講。屌，結咗婚啦。總之我係如果未結婚之前，我係冇諗住話生嘅。係啊，每個情況都應該大力的。睇嚟你咁款未拍拖都想分定手先啦。吓？冇咩啊？屌！呢個首先我覺得我唔會生，我係唔會生嘅，我係唔會生，真係信我。今晚已經完成你最想做嘅嘢，我唔會生啊，唔會生。你要練習先，你要練習定先，黐人線。咁你呢款未拍拖都想分定手啦？吓？點解？點解要分手？點解我會？點解啊？吓？點解嘅？iPhone 有咩問題啊？我得iPhone 有咩問題？OK 啦，其實咪幾黐人嘅。家有本難念嘅經。我唔知啊，總之我有前仔話我唔係幾黐人咯，即係我冇話係咯。我有前仔咁樣講過嘅，因為點樣咧？我係戀愛腦嚟嘅，咁即係點講？我接受唔到，我做唔到。咁我問你啊，咁點解我要揾翻嗰一個？咁點解我要揾個人篤眼篤鼻先？係咪先？睇怕你都係，我唔係摩羯，我係水瓶，我係水瓶，我係水瓶座嚟嘅，我係水瓶座。我過嘅生日啊，摩羯水瓶啊，
我水瓶座嚟嘅。哎，係啦，既然係咁，要宣傳下我生日先，知唔知？呢個係咩？係我生日，係我生日2月10啊！估中你水瓶哦！我早幾日生日啊，01吓？你01年啊？定係1號啊？見唔見到啊？我生日啊！我生日啊！你喺度宣傳冇用㗎。得啦，生日威啊！呢度啲人都係食花生嘅，我知啊。同大家講下就我生日就係分等陣先，食乜撚嘢花生？有唔緊要啦，呀啊！哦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唔緊要啊，我仲年輕，你吹啊！大1歲啫嘛，又唔係30。唔緊要，人都有老嘅一日。你黐線嘅，我都唔係20㗎，睇落去咁老咩？你嘅願望係咪想？咁又唔係嘅，咁又唔係嘅。我又唔係嘅。你肯吹個面？咁黐線。我23都冇啊！你估下？你估我幾大？估下？估下？屌！我我應唔應該答你？係啊，就快啲走啊！有人跳吓？啱啊！係就快啲走啊！有人跳吓？點解？做乜撚嘢？點解有人跳啊？吓？發生咩事？有死嘅咩？唔想知嘅，屌！唔得，我都要改返佢先衰。你手病病地添，做乜撚嘢有人跳落去啊？啱啱講緊啲個牽鐵條仔被咩？屌！我唔係啊，我唔等天啊，我就咁樣睇，有咪有咯，冇咪冇咯，唉，屌！我已經冇乜所謂啦，頂你個肺！好，知啊。
OK OK，我等改咗佢先，唔可以俾大家知我幾大，真係全部可以唔使睇啦，可以專心睇呢度。屌啲等等等等，呢度幾百人求其揾一隻，屌唔啊！香港人係我係香港㗎。Yeah，我我等陣改咗佢，我等陣改咗佢，唔緊要，我等一下改啦。仲求其揾